大家好，我係阿 wing。今集咧，阿 wing 咧帶大家睇一個市區入邊商場上蓋嘅豪宅，咁而且咧仲係現樓單位。咁如果想即買即入住嘅朋友，咁今條片咧唔好錯過啦。咁我而家嘅位置咧就喺我哋嘅售樓中心啊！你睇下我後邊可以一覽眾天下嚇。咁我而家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富逸城 Top Park 上蓋寫字樓入邊啊嚇。咁喺呢邊咧亦都係佢嘅一個售樓中心嘅位置。咁咧帶大家咧嚟睇一睇佢個環境啊嚇。嗱，咁我哋咧呢個哇〜全部落地玻璃咧，可以望晒我哋中山成個市區嘅面貌。無論我哋嘅東區、南區、西區、火炬開發區，亦都可以一覽眾天下嚇。咁咧，我哋寫字樓呢個環境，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嚇，好氣派。假如咧大家想做生意嘅，亦都可以嚟到呢邊睇一睇佢嘅招商嚇。咁今日咧着重咧就睇翻佢嘅一個住宅產品，因為呢邊嘅住宅嚟講咧，而家價錢有驚喜嚇。咁咧wing咧一陣都會同大家去介紹翻佢嘅區位啦，同埋成個樓盤嘅設施係點樣嚇。咁我哋咧嚟到呢度咧，可以睇一睇現場，因為我哋喺高層上邊望一望我哋成個花園嘅位置嚇。咁呢邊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呢個商場上蓋嚇，樓下嘅空中花園係咪好靚呢？咁我哋見到黃色愛立面嘅建築咧，就係我哋今次嚟睇嘅住宅產品嚇。咁呢個盤嚟講咧，就係叫富逸城津裕嘅，成個盤好大，一共有178畝，分2期開發，包括佢有50萬嘅大型綜合體嚇。咁我哋咧可以睇翻我哋沙盤嘅位置，同大家介紹下嘅。咁呢邊嘅位置嚟講咧，係位於我哋嘅長江路同埋我哋嘅宣文東路嘅一個交匯處嚇，屬於我哋嘅火炬開發區嘅頭位。咁佢距離東區咧就好近啊，近到點咧？就係其實我哋而家望出去呢個摩天大平層嘅位置，就係我哋嘅東區嘅位置啦嚇，就喺隔離嘅啫嚇。好，咁我哋咧呢度成個內部嘅設施咧有好多嚇，咁亦都係地標性嘅建築物，亦都係有嘅。好似我哋前面見到嘅50萬方大型綜合體。下邊呢個5層樓高嘅商場，我哋應該係非常熟悉啦，就係我哋嘅富逸城 Top Park 嘅位置嚇。咁包括咧，我哋6樓咧，亦都會有一個空中花園，就係頭先我哋喺鏡頭望出去呢個位置，好有多巴胺紫色嘅一個顏色搭配嘅一個空中樂園嚇。咁包括我哋6樓呢個位置嚟講咧，仲有一個無邊際嘅泳池同埋我哋嘅健身房嘅嚇。咁有3棟建築物，分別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兩邊嚟講咧，就係我哋嘅公寓產品嚇。咁而家係仲未發售嘅。咁中間嚟講咧，就係阿 wing 而家企嘅位置，我哋寫字樓嘅位置嚇。咁寫字樓咧，哇，真係好靚！你望出去嘅話，全部落地玻璃，跟住又可以望晒我哋成個中山嘅城市景啊嚇。OK， 咁我哋咧過嚟呢度咧，同大家介紹下。咁我哋屋苑嚟講咧，自身係會有一個香港直通巴嘅，咁就喺翻我哋嘅一個商業體出邊嘅一個位置嚇，就喺我哋嘅旗豪路嘅一個位置，咁亦都係我哋小區北門出翻嚟嚇，呢度就係我哋嘅小區北門嘅位置。咁成個住宅嚟講咧，佢分我哋嘅南門啦，我哋嘅北門啦，跟住仲有一個側門啦，係出翻去我哋嘅商業體嘅嚇。咁所以我哋業主住喺度嘅話咧，出翻去商業係非常非常方便嚇。咁我哋睇到呢一個位置嚟講，就係我哋住宅嘅位置嚇。咁住宅嚟講咧，一共就係128畝，分2期開發嘅。咁而家1期嚟講咧，就係我哋前邊呢一圈嚇，咁綠植咧已經係全部做好咗㗎啦。咁2期嚟講咧，今次翻嚟咧見到佢嘅停車庫啦，已經係見咗啲上嚟㗎啦嚇。咁內園嘅設施嚟講咧，有前面嘅50米嘅泳道嚇，一個露天泳池。咁包括咧，我哋前邊呢一度咧見到一個湖景嚇，咁就係我哋屋苑自身打造嘅湖景嘅位置。包括我哋嘅16棟同17棟嘅樓下呢個位咧，仲有一個籃球場嘅設施係俾我哋業主去享用嘅嚇。咁我哋成個內園嚟講咧，除咗我哋而家見到嘅設施之外咧，咁我哋嘅每一層嘅樓下飯會所嘅位置，亦都會有一啲休閒配套嚇，俾到我哋業主去享用嘅。咁我哋咧睇翻在售情況嚇，咁而家在售嚟講咧，有我哋嘅3座係帶埋精裝修發售嘅嚇。咁而家已經係收官之作啦，尾貨單位。咁現時在售嘅話咧，有佢嘅一個99平方嘅3房，同埋124平方大
大橫廳嘅3房單位嚇。咁而家現時嘅99方嚟講咧，佢個性價比係非常非常之高嘅嚇，價格有驚喜。咁一陣咧，我哋上到實體樓咧，再同大家講翻佢個價格啊嚇。好，咁我哋咧再睇一睇呢邊嘅一個交通情況。因為我哋咧都知道，富力城 Top Park、富力城津裕咁。都知道呢一個樓盤，呢一個商場，咁佢個地理位置到底喺邊度？我哋翻香港又方唔方便咧？咁我哋咧可以睇翻呢度嘅區域圖啊。好嗱，咁我哋咧呢個位置咧可以睇到啦嚇，富力城津裕就喺我哋嘅一個孫文東路同埋我哋嘅長江路嘅交匯處。咁我哋喺現場咧其實都可以睇到啦。我哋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星河 Coco City 嘅一個位置嚇，呢度就係東區嘅位置。咁我哋可以睇翻下，我哋富力城周邊嚟講咧，亦都係貫穿咗幾條主幹道嘅，好似我哋嘅孫文東路啦、我哋嘅中山路啦，同埋我哋非常熟悉嘅博愛路嚇。咁呢幾條主幹道咧可以貫穿到我哋乜嘢咧？我哋嘅東區、我哋嘅石岐區嚇，咁所以我哋去翻我哋嘅東區同埋石岐區咧，亦都係非常之快嘅嚇。咁配套嚟講咧，就見到好豐富啦嚇，包括我哋嘅美食啦，包括我哋嘅行政服務中心啦，包括我哋嘅休閒配套啦，我哋嘅公園啦，亦都係有非常之多嘅嚇。咁呢邊嚟講咧，就係我哋市區內嘅一啲配套啦。咁如果我哋翻香港嘅途徑咧，亦都係非常方便，有幾隻嘅嚇。第一個方法咧就係落樓下坐直通巴啦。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呢度係非常之快可以去到我哋嘅城區高速出入口嚇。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喺呢邊自駕翻香港，經我哋嘅翠亨快線連接翻我哋嘅深中通道，咁或者我哋直接咧係上高速連接翻我哋嘅深中通道，翻到去我哋嘅一個深圳啦，或者係香港嚇。咁呢個地理位置嚟講咧，佢係非常近我哋市區CBD 嘅一個位置嚇，咁所以呢邊嘅一個氣氛啦、環境啦，包括我自己都係經常過嚟呢邊行街嘅嚇。咁商業配套嚟講咧，阿永咧之前咧亦都有帶大家去行過，包括咧我最近咧亦都喺我哋嘅商場嚇入邊係買咗車㗎嚇。咁呢個商場亦都係我哋而家中山嚟講非常 hit、非常火爆嘅一個大型 shopping mall 嘅嚇。咁而家喺我哋商場上蓋一個物業到底係點樣咧？我會帶大家去睇一睇。好啦，咁我哋嚟到花園嘅位置，咁我同大家介紹翻成個屋苑啦嚇。咁一共咧有128畝，分2期開發嘅。咁阿 Wing 而家嘅位置咧就係佢1期正門嘅位置嚇。咁1期嚟講咧，一入嚟咧就有個水景俾我哋嚇。後邊咧就係我哋正大門啦、南門嘅位置，一入嚟好氣派啊，因為佢有樹啦同水景嘅搭配啊嚇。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屋苑仲有一個北門嘅，咁北門出翻去咧就係我哋搭直通巴翻香港嘅位置嚇。咁所以我哋搭直通巴咧就好方便啦，一出門口就有直通巴。跟住咧仲有一個門咧就係佢嘅側門，咁側門嚟講咧就係我前邊呢一條路嚇，行50米左右出翻去咧就有個側門咧，連通翻我哋商業體嘅一個位置。咁所以假如我哋喺落樓下出翻去想去超市買餸生鮮嘅話咧，喺呢個門口人面識別系統出去就可以去到翻我哋嘅2樓伊昂超市嚇，亦都係好方便嘅。咁成個內園嘅環境大家可以睇下，佢好多嘅樹植搭配嚇。咁咧我發現本地開發商嚟講咧，全部樹咧都係好高、好大棵、好氣派啊嚇。咁咧，因為佢亦都係用咗好多嘅名貴樹種同埋樟樹啊嚇，樟樹就驅蚊嘅作用啦。咁同埋咧，佢嘅樹種嚟講咧，其實都好有年份㗎啦，30年嘅、40年嘅。我聽講最老嗰棵咧係70年㗎嚇，已經有70歲啦。好，咁每一棵樹咧，我哋都可以睇下，佢會有一個二維碼啦，介紹翻佢每一個樹種嘅嚇。咁所以即係好特別啦，同埋好用心咁俾我哋業主好似喺公園咁樣去品嚐呢邊嘅花啦、草啦、樹木啦咁樣嚇，同埋咧都有啲清新嘅味道嘅。咁我哋1期咧已經係全部現樓㗎啦嚇，全部已經建設好。咁2期嚟講咧，我今次翻嚟都見到佢嘅停車庫已經係起咗啲上嚟嘅嚇。咁所以
而家嚟講嘅話咧，想買現樓單位嘅朋友，我覺得係值得過嚟睇嘅嚇，因為而家商場上蓋嘅現樓單位咧，亦都係越嚟越少啦嚇。咁而且我哋呢個位置嚟講咧，返香港又方便啦，我哋落街食嘢又方便啦，最主要咧成個樂園嘅環境啊，可以睇好，真係好舒服，同埋佢呢度嘅樓間距啊嚇。70米到去100米嘅樓間距嚇，咁所以注重我哋樓距嘅開闊空間視野嘅，咁呢個屋苑咧都係唔錯嘅嚇。咁仲有咧就係佢嘅細節啦，品質做得好好，因為我哋每一層嘅停車庫嚟講咧，佢係都有一個佢個停車庫叫生態停車庫，點解咧？因為佢係有光可以射翻入嚟停車庫嗰度，同埋咧佢係停車庫有綠植去搭配嘅嚇。呢個綠植咧真係好少停車庫會做到，同埋咧仲有一個地方就係我哋平時咧就係落樓下掉垃圾啦，去停車庫嗰度。之前有同大家介紹嘅，咁呢個屋苑咧就好特別嘅，佢咧就係有一個專門設計咗一個位置嚇，放咗幾個垃圾桶咁樣俾我哋去掉垃圾，即係佢唔會話個環境啊搞到好惡劣啊咁，有專門嘅專屬位置俾到我哋業主去掉垃圾咁樣，所以咧佢嘅一個品質咧都係體現喺佢啲細節嗰度嚇。OK， 咁我哋今日睇呢套單位嚟講咧，就係我哋3座上邊嚇，3座已經係實體樓啦，即買即入住。咁到底戶型係點，價錢係點咧？我哋事不宜遲，上去睇一睇。好啦，咁我哋上到嚟3座實體樓嘅，咁今日咧首先睇第一套單位就係我哋30樓高層上邊嚇，帶大家去睇一睇佢個景觀。咁我哋3座嚟講咧就係2梯4伙嘅設計啊，咁其他3戶咧已經係有入住嘅。咁我哋今日睇呢套咧就係我哋嘅99方嘅3房產品，而且係現樓即買即入住嚇，帶埋全屋嘅精裝修俾我哋。咁呢個裝修嚟講咧，全部都係一線品牌嚇。咁阿永咧一陣咧同大家逐一介紹。咁我哋咧首先睇一睇呢套單位嘅景觀嚇，因為我覺得呢個景咧好正啊，可以望到我哋嘅城市景啊。OK， 嗱好，我哋可以出嚟啦。咁呢個位置，大家可以睇下先，係咪好開揚？咁咧可以望晒我哋石岐區同埋我哋嘅東區，嗱已經見到呢邊嘅一個建築物啦，我哋嘅利和雙子塔同埋我哋金鷹大廈，我哋萬象匯嘅一個位置，哇萬家燈火喺呢度嚇。咁前邊嚟講嘅話咧，仲可以見到我哋旗江新城東區總部經濟區嘅一個位置，包括嚟到呢邊咧，仲可以睇到我哋火炬開發區成個片區嘅一個面貌嚇。嗱，今日咧就有啲霧咁樣，咁但係咧，如果係有陽光啦，哇，真係好靚。同埋咧，之前咧亦都有同業主翻嚟睇一睇屋企咁樣嚇，咁咧，哇，真係好正啊！呢個景觀，特別咧有時我哋下午嘅時候啊，睇嗰個日落嗰個位咧，仲加靚嚇。OK， 好，咁我哋咧再睇一睇我哋生活露台嘅一個位置。嗱，生活露台咧都有景觀嘅，可以望到我哋6樓空中花園嘅位置嚇。咁6樓嚟講咧，佢就有我哋嘅兒童樂園設施啦，同埋我哋嘅健身房同埋我哋嘅泳池嘅一個位置。咁假如大家中意運動嘅朋友想游下水嘅，咁佢亦都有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嚇，咁啊大家可以喺嗰度做 gym 嘅嚇。好，咁我哋生活露台嚟講咧，有一個位置係其他樓盤好少有嘅，就係帶埋熱水氣爐俾我哋嚇。呢個都係交樓標準，你睇下佢啲管道嗰啲全部係已經做好晒，包括呢個陽台櫃都已經係做好，我哋呢個放翻個大眼仔就 OK 啦。好，咁我哋再去睇一睇屋入邊嘅一啲裝修細節啦嚇。嗱，佢呢個門咧係用咗 YKK 嘅，同埋佢個玻璃真係好厚啊，個雙層隔音玻璃。OK， 好，咁我哋咧睇翻頭頂下呢度咧有部冷氣嘅，咁我哋屋企咧係裝咗全屋嘅大金風管機俾我哋嚇，所以我哋係唔需要買冷氣嘅。OK， 跟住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咁電視背景牆咧，佢係天然石加我哋嘅皮搭配嘅一個裝飾嚇，仲有一啲金屬嘅設計。哇！呢個好好啊，佢用咗
天然石而家咧好少樓盤會咁抌本做天然石㗎啦嚇。OK， 好，咁我哋咧睇一睇地腳線啦嚇。咁地腳線嚟講咧，全部都係用咗金屬嘅地腳線嚇。咁我覺得佢呢個地腳線嚟講咧，亦都有同我哋嘅門窗咧係做咗一啲搭配嘅顏色嘅嚇。好似嚟到廚房嘅位置，睇翻佢呢個門啦，就係同我哋嘅地腳線係一 set 嘅顏色啊嚇。呢個好順暢。好，咁我哋睇一睇廚房。嗱，99方嚟講咧，佢個廚房係做得好大㗎啦。咁我哋上邊嘅吊櫃收納嘅空間，包括我哋嘅櫥櫃嚇，我哋嘅我哋嘅消毒碗櫃都係交標，用咗方太嘅3件套俾我哋嚇。咁我覺得呢個抽油煙機我係幾中意嘅，因為唔怕頂頂，佢係咁樣設計嘅嚇。好，咁呢邊嚟講咧，就係到時開咗燃氣揾物業咧去裝翻呢個就 OK 噶啦。咁我覺得而家即買即收樓係即係非常唔錯，因為而家中山嘅現樓單位咧都越嚟越少啦嚇。而家我哋2025推出嚟嘅樓盤咧，基本都要等2年之後收樓嘅嚇。咁所以趁住而家我哋富力城津譽都係收官之作，可以買到現樓嘅。咁而且個價咧都會有驚喜嘅情況下，大家可以快啲約我哋過嚟睇樓嘅，睇一睇啱唔啱嚇，再決定咁樣。OK， 好，咁我哋咧再睇翻後邊房間嘅位置。咁房間嚟講咧，有3間房，2個洗手間嘅嚇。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客廁嘅位置。嗱，佢客廁嘅淋浴位咧真係做得好好嘅，因為咧我每次咧都要讚下佢啊，有一個天然石嘅裝飾。哇！俾到我哋嚇，咁同埋咧，佢係用咗趟門嘅設計。咁呢個趟門嚟講咧，佢都係五金係做得好好啊！呢度仲係用咗天然石去做嘅一個洗手台嚇，同埋鏡櫃。我哋可以睇一睇個鏡櫃收納空間，全部都係用咗實木嘅嚇。咁呢個浴具嚟講咧，就係用咗 Coto 嘅品牌嚇，都係一線品牌啦。OK， 好，咁我哋再睇翻呢個位置，就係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嚟講咧，都係帶埋冷氣嘅嚇。好，咁我哋咧再睇一睇我哋出邊個景觀嚇。哇，可以望到我哋城市景啊！今日就有少少陰天啦，即係如果有太陽嘅話，呢度望出去真係好正嘅藍天白雲。因為我哋而家呢套單位30樓咧，佢又夠高啊，佢視野可以望得好遠啊。OK， 好，跟住再同大家講一講佢嘅細節，都係呢個樓盤嘅裝修特色，就係佢擁有一個新風系統。咁呢個新風系統咧，佢唔係裝咗喺呢個牆體嗰個位置嘅，佢係呢個窗可以實現得到嘅。咁咧佢有一個換氣嘅形式嚇，好似我哋而家就係封閉嘅。咁我哋打翻開，咦，睇到啦，佢係有一個即係透氣孔嘅嚇。咁我哋如果係平時我哋上間房透一透氣嘅話，咁呢度可以開翻呢個換氣嘅系統啊，一個小機關咁樣。咁我覺得幾好咯，因為好似我哋而家新屋咁裝修嘅話，有時即係可能做櫃都會有少少味啊，或者新嘅家私會有少少味啊，咁你就開咗呢個換氣功能，咁就可以流通呢間房嘅空氣嚇，我覺得係好好嘅嚇。同埋我哋平時唔係成日翻嚟啊，咁有時我哋去旅遊啊，咁有一個咁嘅功能咧係勁好啊。OK， 嗱，呢度就第2間房，咁呢間房嚟講咧都係有埋冷氣嘅啦嚇，冷氣咧就唔需要我哋自己買嘅，咁所以佢個交標都好高啦。咁望翻出去咧好靚啊！呢度望到我哋6樓多巴胺嘅6樓空中花園嚇。咁其實呢間房咧，我哋抬頭望一望下，都可以望到山景嘅一個位置嘅。咁但係嚟講，今日咧就有少少陰天啦咁樣嚇，因為我哋早上嘅時候都落咗陣雨嘅。咁但係唔緊要嚇，我哋住喺呢度咧，可以日日都望到我哋嘅山景嚇，都係有綠植可以望得到咧，非常舒服。OK， 好，咁我哋嚟到第3間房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佢係配有一個衣櫃俾我哋嘅。嗱，呢個衣櫃咧係實木衣櫃嚟㗎嚇，好厚㗎佢。咁同埋咧都有啲收納嘅空間啦。我哋有咁多層嘅櫃桶，咁我哋可以放翻我哋嘅襪啊咁樣嚇。咁包括咧我哋呢度仲可以掛衫，咁同埋我哋其實嗰邊都係可以掛衫嘅嚇。
好，咁我哋咧冷氣都係做好啦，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冷氣嚇。我哋而家見到嘅就係我哋買到，因為就係賣呢套單位嘅，即買即入住嚇。OK， 好，咁我哋主人房個景可以再去睇下，可以望到好多嘅地標嘅。OK， 嗱呢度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咁洗手間嚟講咧，都係我哋嘅天然嘅石材啦，跟住仲有呢度嘅石材。去搭配，咁咧呢個石材咧，即係每一間我哋都會有啲唔同嘅嚇，因為佢畢竟係天然石啊嚇，所以佢個紋路咧都係會有些少唔同嘅嚇。OK， 同埋呢度咧都會有個壁龕嘅可以放我哋嘅沐浴露啊咁樣。好，咁我哋咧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30樓嘅3房嚇，99方。咁而家呢個價格嚟講咧，非常有性價比嚇。好似我哋之前賣呢套單位嚟講咧，佢嘅單價要去到22000嘅一個單價嘅。咁而家現時我哋11月雙11有活動嚇，咁大家咧。假如你嘅預算係85萬或者係86萬想買高層單位，咁咧大家咧亦都可以約我哋過嚟到現場去幫大家去傾一傾價嘅。咁話唔定仲有驚喜啊！咁阿 Wing 咧就俾咗提示大家啦。咁大家咧大膽約我哋過嚟現場睇嚇，睇咗。如果係真係啱嘅話，我哋再幫大家去傾價。OK， 好，咁我哋今日咧就睇咗呢套就30樓啦。我哋會翻去示範單位，我哋嘅14樓去睇一睇我哋中間樓層、中高樓層嘅一個單位。咁而家有一套單位咧就係15樓嘅，咁個價咧都係非常吸引嚇，預算大概預400-5萬到嘅嚇。咁我哋落樓下咧再去睇一睇我哋中高層嘅景觀係點樣。好啦，咁我哋再次翻到嚟我哋99平方嘅示範單位，咁嚟睇呢套單位咧，第一就係佢放咗家私家電啦，帶大家睇下。咁第二咧就係有一套15樓嘅單位係同呢個景觀咧係好接近嘅嚇。咁我哋示範單位就14樓，咁我哋咧首先去睇一睇佢嘅景觀係點樣。嗱，頭先咧就睇咗高層單位啦，咁嚟到14樓呢套單位望一望呢個景觀，大家睇一睇中唔中意啊嚇？咁亦都係望到我哋嘅城市景觀，嗱一樣係好開揚嘅。跟住前面嘅五馬峰公園，再過嚟就係我哋火炬嘅位置嚇。其實咧，如果係中間樓層大家都可以接受到嘅話，我覺得個價咧係會更加高嘅性價比嚇。嗱咁總價嚟講咧就係大家預400-5萬咁。個預算咧，如果係可以接受嘅，大家可以約我哋過嚟幫大家去傾嘅嚇。咁亦都係啦，雙11活動，大家係趁住呢個機會，亦都係年底，快啲約我哋睇翻，係咪啱嘅 ？OK， 好，咁我哋再睇一睇內部一個位置啊，佢就放咗家私家電嘅。咁但係我哋放咗一個咁大嘅梳化嘅時候，呢個廳嚟講一個闊落感咧，大家可以睇到啊，呢個地氈係咪好大咧？咁呢個咧都係。佢呢個戶型做得好嚇，同埋佢亦都係雙露台嘅設計。咁呢個餐廳位嚟講咧，可以放得落一個1.2米嘅圓台嚇。咁100方唔到嘅產品可以放得落圓台，其實佢呢個佈局嚟講係做得係好好噶嚇。好，咁我哋嚟到呢度咧，同樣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咁呢度咧一樣啦，我哋嘅膠標嚇，呢邊放咗一個洗衣機。跟住望翻出去咧，就係望到我哋6樓嘅空中花園嘅位置。咁如果係高樓層，頭先我哋30樓嘅景觀嚟講咧，望空中花園咧係更加直觀嘅嚇。咁所以大家兩套單位睇睇嗰個景觀，邊個係更中意啲嚇？好，咁我哋咧再睇一睇我哋廚房嘅一啲細節，其實一樣㗎啦。上高咧就係冷氣啦，咁呢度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星盤同埋我哋呢個窗好大啊！呢度有採光入嚟啦，咁同埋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跟住3件套嘅設計嚇。咁交標嚟講咧，就係同我哋頭先睇嘅一模一樣噶啦嚇，都係呢句即買即入住。OK， 好，咁我哋咧嚟到呢度再睇一睇我哋正區啦。嗱，呢度洗手間嘅位置空間
可以睇下，同埋佢嘅一個鏡櫃啊，我哋洗手台啊，全部都係用咗石材啊，同埋我哋實木去打造嘅嚇。跟住呢度睇一睇房間啦。嗱，房間嚟講咧，三邊落床冇問題，係一樣嘅呢個景觀啊，亦都係好開揚嘅景俾我哋。其實15樓呢套單位望出去已經係真係好開揚啦個景嚇，咁所以性價比好高嚇。但係我哋中間樓層嚟講咧，選擇就係唔多噶啦。但係如果大家追求性價比嘅，亦都可以接受到中高樓層嘅。咁呢套單位真係一定要首選嚇。OK， 好嗱，呢度就係第二間房啦。呢間房嚟講咧，可以望到我哋嘅空中花園啊！呢個咧就係我哋3樓平台嘅位置，亦都係我哋屋苑自身打造嘅一個空中花園。我哋業主亦都係可以去到嘅嚇。咁我哋就喺翻我哋呢個樓棟，跟住落翻去3樓嚇，就可以出翻去呢個花園嘅位置嚇。大家可以有個空間去耍一耍太極咁樣嚇。OK， 好，咁我哋就主人房嘅位置嗱。咁主人房嚟講咧，冷氣亦都係配備好啦嚇，咁同埋咧景觀我哋都可以睇一睇，景觀都係開揚啊。好，咁啊冷氣呢啲咧都係已經係裝好晒㗎啦嚇，咁同埋我哋洗手間位置睇一睇嗱，洗手間佢淋浴區真係好闊啦嚇。OK， 好，咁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嘅99方嘅3房嚇，大家可以睇翻呢個中高層嘅景觀滿唔滿意嚇？咁假如大家有興趣嘅，咁快啲聯絡我哋嚇，約我哋過嚟睇樓，親身嚟到現場去睇一睇我哋商場嘅部分啦，睇一睇我哋屋苑嘅部分，再睇一睇我哋呢個戶型呢個產品啦嚇。好，咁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令你睇得開心，買樓買得放心。我哋下集見，拜拜。如果鍾意安娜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